嘅番薯，呢個番薯就係好甜嘅，食落去咧有啲栗子味嘅。栗子味。咁呢度咧係我哋汕尾式遮羅馬仔啦，有遮羅出嘅，口感咧就煙韌韌嘅好味。呢個係我哋家鄉六房出嘅青，我哋六房咧係我哋青同我哋啲豬油果。呢係咪都係呢幾日喺汕尾嗰邊新鮮運過嚟嘅？係啊，咁我哋家鄉嚟嘅。我哋年年都銷得好好㗎呢個。大家都嚟選購啦！